啦。至於情況係點咧，休息翻嚟咧，將會為大家送上，大家千祈唔好行開。系大奖赛，今集咧你去到台北噶，将会为大家送上咧就系巴西对古巴。之前提过啦，巴西同古巴暂时咧就喺咁多个组别里边咧排名头一二位嘅球手嚟噶。首先同大家介绍一下出场阵容先啦。出场阵容咧喺巴西队方面咧将会有咧就系五号嘅哥利尼啦，以及咧就系九号嘅海德拉啦，跟住咧就有蒂亚斯啦、仙加拉啦、伊杜云尼啦等等嘅球员咧将会出场噶。巴西队呢个阵容就同佢哋过往嘅阵容就一样啦，睇睇古巴队又如何啊？古巴队相信一号嘅路斯一定会出场嘅呢个新一代嘅主攻手，二号托球手系哥斯达，八号就系打快攻嘅比奥噶，十号托里斯，十一号安加里奥，以及咧系十四号嘅费南迪斯。同样就系古巴队一贯沿用开嘅阵容。换句话嚟讲咧，两支球队都用佢哋嘅主将上阵嘅。黄衫呢一队就系巴西队。对住咧就系红白衫嘅古巴队噶，首先由古巴系发球，十四号咧费南迪斯噶，咁现年咧二十三岁，哇！第一个发球已经失误嘅，一贯古巴队嘅作风啊！咪即刻将个发球权咧就系交翻到去俾巴西队，仙加拉，升过嚟中间打，打到捉手啊！即刻抢翻个发球权，打到捉手呢个咧就托里斯噶。托里斯是高妹嚟嘅，一米九一啦，亦都系古巴队最高啊！哥斯达托球手落咗后场发球，都系发球失误啊！比较可惜，连续两次有发球权嘅机会都系咁丧失咗。睇下巴西队可唔可以趁机会咧抢翻分数啦？咁两支球队咧睇上嚟都唔系热身得好多啊！咁打个强攻，巴西队最擅长嘅一号咧就系路斯啊！各位观众相信都会好熟悉呢一位球员。好啦，再次攞到发球权，睇下咧就系老师点样开发球啦。过到网啊！呢球波，巴西队做到攻势，四号位打呢球波好球嚟噶。蒂亚斯啊，就系暂时大奖赛方面得分最多嘅球员。咁得分系点计咧？就系计佢拦网啦、扣球啦，同埋开波咁三项主得分咧，佢都系最高嘅。中間打唔做戰術啦，打足手啊，大力有獎啊呢啲。十號托里斯，暫時嘅雙方都係零比零，未打開紀錄，都係唔成功發球啊！嗱，三次啦，咁都係發球失誤，將個發球權俾對方，攞唔到分噶。盧斯打四號位咁救到。修正夾硬咧，輕輕搓翻個波過去。古巴隊嘅攻勢啦，走個背飛，果然就俾費南迪斯成功咧攞到呢個發球權翻嚟。睇下可唔可以好好咁爭取翻啦。古巴隊第一球開波咧就唔失波，咁兼且咧就係直接得分啊！一對零領先。安格里奧繼續發球。做到攻勢啦，巴西隊被人打翻個捉手，攔到網咁將個波咧減咗球速噶。二號位打，我羅貝球好多啦，後場進攻，二段攻擊啊好快啊！這個哥斯達反應啊，咁呢個托球手咧就覺得對面啊有空位啊，就唔升波啦。咁二段攻擊將個波撥翻過去，兩零。安格里奥再次发球，已经为古巴队咧就攞到二比零啦。又系俾老师打四号位，但系唔系好够强劲啊！呢边同样咧就打个四号位，不过对方拦死佢，哥斯达同费南迪斯啊！见到古巴队咧就系连续攞咗三分波，咁会唔会咧就系代表安格里奥系幸运之神咧？连续三球咧都系佢开噶。哎呀！但系可惜咧，见到呢边咧就原来系啱啱好噶，咁即系话咧，古巴队直接得分，而家已经系领先紧四比零。真系幸运之神，佢开四球波，两球直接得分啊！安加里奥第一传做得唔系好好啊，好铁网啊，四号位夹硬打救到。古巴队就打个二号位嘅强攻。咁其实古巴队战术方面咧就唔系话好多好特别嘅，咁但系胜在咧就系功力强啊。
在头一局方面现在暂时2-5领先紧。一个比较意外的战果，相信就是巴西的教练都利申达不是很估得到自己球队居然这么快就输5-0。我睇翻场赛事啦，红衫嘅古巴队又再进攻啦，一揼咧就系揼落对方嘅自由防守球员上边啊！唔好睇咧呢一个肥咗嘅托球手波斯达咁啊，但系亦都跳得好高嘅仲。哇！呢球波有啲晕啊，古巴队食个叉烧啊，老师系第三号费南迪斯啊，应该咪中间啊食个叉烧，本来自己球波俾对方咧就系扣过嚟啊，咁啊救翻起嘅时候咧过咗对方长区。巴西隊在這個時間要叫個暫停了，因為就是看到古巴遙領先7-0的分數。利申達就是巴西女子隊的教練，已經施職了很多年了，但有傳言他可能會執教男子隊，因為他帶女子隊實在帶得太好。至於這邊古巴隊的教練就是伊洛森西奧，今年就是首次就是作為古巴隊的主教練，最主要就是前主教練尤真里奧退了休的。繼續看回第一局的賽事，7-0古巴隊遙遙領先，四號位打被古巴隊化解得到，中間來了這球波，雖然打到觸手但是球就向後場飛出去。費南迪斯一輪的攻勢，剛才那分又是他拿，現在再為隊伍增添多一分，已經是領先至8-0。又是安加利奧發球，哇！睇睇佢得唔得啦？今次都掂啊！點解仲係安加利奧發球呢？因為一路巴西隊都未搶到發球權啊！再次見到佢1.76米嘅安加利奧，乜完全估唔到呢場波會打到9-0啊！因為呢個時間咧，古巴隊第四個發球失誤，咪將發球權俾翻巴西。頭球式發球。又是被老師打個四號位，難道望都救不起呢球波，咁好快咧又被古巴隊咧搶翻發球權。但係見到巴西隊仍然都未打開呢個零蛋嘅紀錄，落後緊0-9，古巴發球。喺呢個時候咧，見到咧就係巴西隊咧連續咧就係失咗十分波啊！而家咧都係技術性嘅暫停，我哋先休息一陣啊。FIVB落后紧十分波，但系喺第一局方面，最后嘅成绩会系点啦？即刻睇翻咧现场嘅情况。十分波距离咧都一个好大嘅距离啊！咁古巴队赢第一局应该冇乜问题噶，第一发球亦都接发球做得唔错，走个背飞巴西队。咁打背飞咧就系先加拉噶。咪见到巴西队嘅球员们咧，个个咧都扎一个大马尾喺后面。反而看到另外對面的古巴隊就全部就扎曬計咁噶。第一二傳都做得不好啊，唯有托個高波過去安全過網。換句話嚟講，巴西有攻勢啦，走個背飛是真的。咁古巴球員以為走背飛呢個係假的，但係就唔係啦。咁仙加拉就繼續自己打埋呢球波，咁呃到對方兩個攔網球員噶。有進帳啦，一分啦，開齋啦。中間呢個突釘好厲害啊！14號費南迪斯，攻擊力相當之強啊！費南迪斯，從呢球波都係明顯可以見到，因為佢雖然唔高1.85米，但係扣球摩高點可以去到3.245米高嘅，咁高嘅高度打個波落嚟完全就好難講啦。仙加拉又再次扣殺成功啊！咁暫時嚟講喺巴西隊方面，淨係見到佢攞到分嘅噃，仙加拉。第一傳做得不錯啊，盧斯打四號位進攻。乜盧斯咧就係今次嘅賽事咧，我哋先佢見到佢上陣嘅啫。一個比較年輕嘅球員咧，只係得18歲。乜代替咧就係前咧重炮手路易斯嘅位置嘅。見到發球權咧，即刻咧亦都俾巴西隊咧就係搶翻過嚟。佢依然都係喺第一局方面咧，而家落後緊1-10。有發球即係有機會攞分嘅啦！呢球波跳嘅時間唔係好啱位啊，安加利奧咁打咗波底個波咧就出咗去界外嘅。2-10，
咁雖然有攔網到，但係咧亦都係捉手出界，所以咧古巴隊好快咧都搶翻個發球權翻嚟啦。老師，老師落咗後場發球，換句話嚟講咧，古巴咧呢一節嘅攻擊力咧會比較弱少少嘅。巴西要把握機會啊！嗱，第一時間咧搶翻發球權先。老師雖然咧落咗去後場啊，但係仍然咧就可以做後場進攻嘅。咁但係當然咧就冇佢喺前排咧嘅威脅力咁大啦。快攻咧，呢個就比奧啊，左手將四號位又係一個強攻咧，得分。托里斯發球，網球式發球，但係飄咗出界外啊！古巴第五個發球失誤。巴西隊雖然落後緊二對十一，但係睇下可唔可以藉住呢一個發球咧攞翻啲分數啊！呢球波咧就略嫌巴西隊方面咧就做得唔係咁理想啦個防守。嗱個波雖然打到足手改變咗少少方向，但係後場嘅球員咧完全咧就冇上嚟咧補翻個空位嘅。安加里奧，嗱安加里奧落後場發球，換句話嚟講咧，而家古巴咧前鋒線咧就最強啦。費南迪斯同埋路斯都喺度，而托球手咧哥斯達亦都喺前排噶。左手嘅比奧打。三個人攔你網啦，你唔做戰術好難咧，就過到巴西隊嘅攔網嘅。咁古巴隊咧就唔係好多時做戰術嘅，通常咧都靠前排二號位、四號位打。球球式發球出咗界，個威脅力雖然大啊，但係球球式發球，但係咧就好多時咧失誤亦都比較多嘅。比奧。呃就呃到了，不過一個人攔到他網。反而這邊呢，雖然看通了，就是費南迪斯在中間三號位就是打強攻，兩個人攔的了，都攔他不死，這個鏡頭看不到究竟他是在手拿打出去，還是打到足手的。看到12比10了，12比2了，就是說都是很接近這個局分了。有個背飛不對位打，輕輕一托又是仙加拉。今日暫時巴西隊都係淨係佢先可以攞到分，或者咧就係搶到發球權啦。臨啱位嘅跳埋個波度，離網好開，唯有將個波咧就係擁過對方場區。杜華奧又揼死啊！呢啲波俾費南迪斯，今日費南迪斯表現非常之好啊！睇睇佢開波又點樣啦？唔啱位打，夾硬打啊！呢啲波，因為第一傳做得唔理想啊，升波咧亦都升得唔夠開啊。四號位球員咧就離網好遠，唯有夾硬咧就將個波打。古巴再發球啦，飄出界啦呢球波。今日執法球證咧就係嚟自泰國嘅查加邦嘅。巴西隊發球，第一傳做得唔錯啊，中間走。打個捉手出界，咪睇準咧就係對方兩個籃網球員嘅手咧就係打落去噶，撥個波。古巴伯哥斯達，哎呀！但係可惜咧，呢一球波咧就直接係出咗界噶，直接係落咗網噶。第六次發球失誤啊！路斯啊，跳起咬腰收腹落手。整套動作做得很理想的，雖然人不高啊，1.76米，但彈跳力很驚人啊，3.15米，拍得住以前就是師姐路易斯。追不追到啊？飛到去廣告板啊！呢些追到都可能會冚親。但老師有道好啊，年紀輕啊，18歲，初生之毒不畏虎，打起上嚟就好跳跳扎嘅，好有活力。哇！呢啲波就好靚啊，打個快攻。托里斯已經咧就係好有默契啊，見到咧就係哥斯達升呢個波嘅時間咧，未升啊已經咧就係跳起，咁啱啱咧升個快攻，咁去到最高點嘅時間啱啱好咧就係扣殺嘅。後場進攻破壞咗第一傳，輕輕一托，有人飛到過嚟啊！叉燒啦！叉燒咧，仲係睇住對方有人攔網嘅時間咧，然之後咧就係打落隻手度出界嘅。見到費南迪斯自己都好開心啊！
再次发球的是托里斯，第一传做得不太理想，所以这个快攻也都没什么威胁力，一个人难忘，对方看着你来杀，很多时候都可以打到足手出界的。古巴拿得一分就可以拿到今次的第一局了，果然就被他们成功完结了。第一局方面成绩就是15-2，一个几大比例的分数。好了，休息回来我们会为大家送上其余局数的赛事，比如古巴，不过就是古巴方面第一局首先就是25-2赢了的，一个就是几意外的战果，因为赛前就想着两支球队实力应该很接近的，这一场比赛应该会打得很紧才对，但就估不到古巴队就很轻松地赢15-2。不是说古巴队打得不好，是巴西队真的未能够发挥到他自己水准。咁啊，即系同大家睇翻第二局嘅比赛。红衫嘅古巴队发球，第一传做得唔好理想啊，咁啊差唔多过磅啊，托手手咧唯有将个波咧轻拨过去。呢啲咧虽然睇到实两个人难忘啊，但系咧跳起啊扣杀呢位球员啊，12号嘅保斯加咧就睇准位置打手。然後呢個球就是捉手出界的。第二個比賽呢，古巴隊巴西隊就換了人，落了保斯加，似乎作用了幾大，今次也是助攻成功的。跳起打打捉手落回自己場區，仍然救到，輕輕撥個球的對面，巴西攻勢了，三個人走最後就是4號位打的。一個後托被2號位打到觸手，飛了去另外一邊的長區，古巴即時搶回發球權回來。第一傳做得不好理想，好鐵網啊，夾硬打，但是好彩咧就係托球手咧單手咧將個波托翻起，撥翻過嚟自己長區，然之後咧就俾3號位打噶。過嚟嚟，我睇睇咧就係保斯加發球啦。保斯加雖然比較大份嘅，呢個發球做得唔錯，急聚得好緊要。左手打比奧，升過嚟打個觸手，中間跳係假噶。2號位打先是真，來回球好多喎，呢個走個背飛搞掂啦，或者做戰術就搞掂嘅啦。古巴同巴西咧就比較少做戰術，通常咧就依賴前排啊，2號位同4號位嘅強攻。咁啊來回球多咧，做戰術咧，古巴隊咧就呃到啊巴西隊嘅防守球員。好啦，古巴托里斯發球，開到好後場啊呢個波。咁雖然4號位走緊過嚟啊，咁啊2號位跳嘅時間亦都咧就俾古巴隊捉到路。剛才看到泰亞斯相當之猛整，其實他在第一局方面都是失過很多發球，令到隊伍方面就不是拿到一個很好的成績，雙方2-2。第一傳做得不理想，古巴隊吃粒叉燒，3-2領先。又是第一傳起得不漂亮，第二得不漂亮，沒有戰術做，唯有打強攻，對方攔到，輕輕搓回個球過來，古巴隊攻勢，3號位跳起咧就呃對方4號位強攻咧先至係真嘅。乜再跳上嚟咧？呢個巴西球員啊，封網嘅時間已經係遲咗啦。哥尼利又一二傳做得唔理想啊，做唔到攻勢嘅巴西隊。3號位打，難到望嚟呢個攻勢就有啦。巴西隊後托俾翻前邊。托球手自己打，呢球球打得不正的，哥尼尼就啱啱手指摸到球，因為有將個球就撥去就是一個斜線，跳的時間都是望住直線的，跳到上來就撥個斜線球，亦都可以讚讚他的反應相當之快。哥尼尼發球攞返發球權啦，一個前交叉
二段攻擊啊，唔等啦，咁但係呢球波唔係好啱位啊，夾硬打阿海德拉，打出界嘅。古巴領先緊3-2，亦都有發球權在手。第一傳做到啊，放個虛攻，古巴隊就唔理啦，照樣咧就係強攻猛打四號位。呢邊咧同樣打四號位，但係打個觸手出界。負責球員咧就係海德拉。剛才自己打失球波啊，而家咧就搶翻發球權，教球式發球一定就係替亞斯噶啦。一個個人的掩護，自己就向前打一步，然後先再跳起，有個時間差，但都被巴西隊攔到，再被就替亞斯打個觸手出界搶埋分添。好啦，替亞斯就為隊伍攞翻一分，3-3平手。好靚呢個發球，破壞咗對方第一傳，進攻有目，哎呀！海德拉咧見到兩個人攔佢網咧，諗住打個斜線啊，但係斜咧就係打咗落網頂，個波咧碌翻落自己長區，咁嘥曬咧蒂亞斯剛才咁強勁嘅發球啊！比奧又係走個背飛，哇冇乜默契喎！咁呢球波咧，路斯咧就雖然啊埋到位啊，所以個波咧就托翻過去，但係托唔過網，咁第二傳做得唔理想啊！故事令到就係巴西隊可以攞翻發球權，海德拉路斯球波咧就過網啊！呢邊咧就路斯想攔網啊，但係咧對方咧見到你攔網啊，放個虛攻撥去咧就係無人地帶撥波呢一個咧就係揾到雲尼噶，海德拉發球，好可惜啊出界啊！好多時咧，兩支球隊咧都有好多呢啲發球失誤嘅錯誤出現嘅。分數方面咧，就係第二局嘅4-4。四號位打破壞對方咧，就係第一傳啦，但係仲過到網啊，冇事啊！巴西隊第二個攻勢同樣咧，就係打四號位打個觸手都夠到。二號位嘅進攻咧，打個湯肚啊！換句話嚟講，第二局的第一個技術性暫停由古巴領先5-4，領先距離5-4，仲有發球權添。嗱，呢一局打起上嚟比較似樣少少啊，兩支球隊，因為第一局波巴西隊表現咧真係比較差勁啊。5-4比較接近的戰果，亦都就係似兩隊的實力，因為兩隊實力同樣好接近嘅。呢邊見到就係巴西的仙加拉準備發球，第一傳做得不理想，古巴隊不過都做到攻勢，打個強攻，二號位強攻被對方兩個攔網球員攔死的，擊掌這兩個就是攔網球員，五號位哥利尼以及就是12號的保斯加。好了，分數第三度攀平的3-3之後4-4，現在就5-5添。咁樣打起上嚟先有啲球味啊，似古巴啦同埋巴西打波啊，冇理由咧就好似第一局咁樣打開咁遠嘅。三號位進攻呢個托里斯，有人發球失誤啊，梗係。原來咧就係二號嘅哥斯達啦。咁啊，呢邊巴西揾到雲尼，亦都係準備發球，升翻過嚟咧俾魯斯打噶。做不到攻勢，呢邊走個背飛架嘅路斯先係真，仍然咧就俾巴西隊球隊，但係冇啦，再嚟呢個叉燒啊！第一傳咧接波，個波過咗古巴隊長區，送個叉燒咧俾古巴隊食。見佢處理球員安格里奧都好開心啊！有啦，五魚送分俾我，一攔一都攔死啊！比奧攔死對方啊！古巴始終都在局分方面，以及就係而家嘅分數方面都是超前緊巴西隊。蒂亞斯大拉行功咧，打呢球波難度都冇用啊！中間咧已經有個快嘅咧呃咗啦，然之後咧蒂亞斯咧四號位先係真嘅。第一傳接得不錯啊，打個觸手出界，
第一傳做得好的時間，古巴隊跟住嚟做進攻的球員就可以比較輕鬆少少，一啲波到位啦，就算對方有人攔網都可以看住隻手嚟打。托里斯呢球波打波底，個波就送咗出場區外邊。古巴領先緊7-5。但可惜咧，呢一球波咧就係落咗網噶。巴西喺落後兩球之下，而家睇佢點樣追翻上嚟啦。打個快攻，你巴西隊球員攔到網，升翻過呢邊四號位打。咁啊，打到咧就係手指頂個波咧，就雖然咧就係被攔到網，咁啊減少咗速度，咁但係仍然咧可以喺長區後邊咧就係落到。6-7，盧斯超手打呢球波，巴西咧就係雪華雅茲呢位自由嘅防守球員咧就係入咗場嘅，著住件背心嗰位就係啦。安加利奧咧又失手啦，而家咧就係古巴隊方面咧第八次嘅發球失誤，都算係一個幾大嘅紀錄啊！反而對方扣球式發球，蒂亞斯只係失過一球，有誤會啊！呢球波巴西隊，好可惜啊！好辛苦搶個發球權翻嚟咧，就位由於隊友嘅誤會咧，又將呢個發球機會咧就係送翻俾對手。比奧，好聚啊！呢球波，海德拉咧四號位咧就拉行攻打個強攻。如果各位不是忘的話，都會記得海德拉就是去年世界女排大獎賽巴西的主將來的，今年就需要打後備。網球式發球亦都是飄了出界，互相就是轉換這個發球權，但亦都看回巴西其實都是今次的第三次的失誤。失誤始終不夠古巴隊多的，古巴隊很多時候開波都有失誤的，一個虛攻救到，哇！爭啲咧有誤會啊，冇人起跳啊，唯有將個波安全過網啦。古巴隊嘅攻勢，三個人走，巴西隊又嚟啦，四號位打，咁四號位打咧俾對方睇到準曬啊，攔死啊，兩位球員咧就係攔佢嘅。網前就互撳俾古巴隊咧，就撳到落去巴西隊長區。但係唔緊要啊，巴西隊咧剛才啊扣球俾人攔車，保斯加咧呢個時間打翻個觸手出界。善加拉，呢啲係波子機咁啊，彈下彈下咧個波咧就係彈咗出去界外，咪比較可惜啊巴西隊。做不到戰術，因為第一傳就是不理想，同樣巴西隊都是唯有就是打四號位保斯加咬曬身嚟打呢球波，落戰喺個空位的地方嗰度，亦都係搶翻發球權翻嚟。哎呀！但係咁辛苦落翻嚟，好可惜啊！俾十四號嘅球員咧就係揾到雲尼咧咁樣失咗去。魯斯攞後場發球。咁呢條線咧，暫時嚟講古巴隊比較弱嘅，巴西隊要搶分啊！因為蒂亞斯呢位主攻手亦都係上咗嚟陣中前排位置，比奧打打唔死對方，仍然救到，但係好醒目咧，比奧就話呢球波出界嘅，各位嚇隊友就唔好接啦，遞曬手。咁啊呢邊咧見到巴西隊拗都冇用啦，因為裁判亦都係睇得好清楚嘅。每一隊波咧，只有隊長咧先至可以同球證咧就係理論嘅，咁所以隊長咧先加拉咧就過嚟講啊，咁旁證咧亦都過嚟啊，原來咧就話四次擊球啊，話古巴隊
旁靜看得很清楚，跟球證講完之後呢，就將這個的發球權給回巴西隊。有沒有看到古巴的球員都就將球拋拋下放下地下了，不是很滿意啊，巴西隊的教練是李新達的。這球靚波啊，追身來打的比奧，沒事了，剛剛搶回發球權。比奧在四號位，這個球是打的斜線的，角度也很斜，差不多在三米線之後的球位到落，發球觸網又發球失誤了。一人開一球，但始終分數方面都是未有改動，暫時巴西都落後6-8。有傳染病喎，呢啲完全係啊！又再次由巴西的球員5號嘅哥利尼發球是失誤的。呢邊看看安加利奧啊！哎呀，點解會有咁嘅情況發生啊？真係咧就第三次連續三次咧就係互相發球失誤。嚟到蒂亞斯啦，一定係扣球式發球噶啦。第一傳做得不錯啊，古巴隊個波咧好貼網啊，互禁。蒂亞斯後場打，諗住打落去空位嘅，點知冇人攔到佢網，個波咧就直飛出場區外邊。比奧第一傳做得理想，俾海德拉打。雖然有兩個古巴球員上到呢個位啊，但係有少少默契上面嘅錯誤啊，冇人去救呢球波嘅。好啦，見到喺呢個時候咧，就海德拉被換出去，休息一陣先。入替咗咧就係六號嘅球員列希路噶。咁海德拉落咗係後場啊，咁所以換入列希路嚟開兩個波。啊，真係唔錯啊，直接發球得分喎。咁李新大嘅換人咧，亦都有佢哋嘅原因啊。咁可能呢位球員開波係幾好嘅。追翻分，暫時落後緊7-8。咁開波好，但係對方咧攻擊力仲強啊。路斯咁扣過嚟咧，雖然咧有球員咧就係接到波，但係個波咧就實在太行啦。古巴隊發球，第一傳做到啊，有攻勢啊！後場進攻，蒂亞斯哇1-1，打落對方的手度，打個觸手出界，夠曬強勁嘅啲扣球。你越難得應咩？呢啲波咧就越彈得遠啊！又係老師打頭，同樣啦，異曲同工。你難死我咩？我大力打落嚟，打個觸手出界。第二局的賽事，古巴依然都是鬥一分的優勢，領前緊8-7。都是老師打呢球波咧，仲有啊未死，都是俾翻老師連續打三球波啊，第三球打到湯肚。睇下可唔可以將優勢的距離咧逐漸咁拉開，而家有兩分距離，9-7。戰得起啊！啱波落地之前咧，戰起又俾路斯打。巴西隊呢球波啊，攔得靚啊，攔翻落對方長區噶。古巴領先緊10-7，我哋休息一陣間先。熱嘅96年世界女排大獎賽啊，我哋今次咧嚟到台北站，見到咧就係古巴隊咧首先係攞咗第一盤嘅勝利嘅，而家喺第二盤亦都有3分嘅優勢，領先緊10-7啊。呢球波咧就殺得好硬咁樣飛到出場區外邊，咁救球當然咧就係蒂亞斯啦。咁啊，巴西隊咧一號主攻手，揾到雲尼嘅發球，第一傳麻麻地啊，唯有咧就係升個2.5咧俾隊友打，都打到啊！新新利啊，打完之後11號嘅安加利奧，因為呢球波唔係打得咁靚嘅啫，盧斯。中間打個快嘅，古巴隊攔到，同樣啦，中間咧就係打個3號位嘅進攻。蒂亞斯強攻咧，俾古巴隊化解到。但可惜咧，呢邊亦都係睇住巴西嘅自由人去進攻啊。
扣球者就是比奥八号的球员，攞翻发球权啦。古巴队咧再次咧就系有呢个优势。咁啊，巴西队咧呢个时间咧就嗌个暂停嘅。分數方面，由於落後得比較多啊，7-12五分波啊，咁利申大咧一定要嗌個暫停啊。反之呢點樣，伊洛森西奧咧就幾輕鬆啊。咁雖然唔係好明佢講嘢啊，但係睇上嚟咧佢一啲都唔緊張。因為始終仲有一局嘅領前優勢，兼且喺第二局方面見到自己嘅隊員表現都係好好噶，而且咧而家有五分波領前緊。當然古巴目標就是怎樣看看怎樣可以堅持下去攞埋第二局，然後就要好打好多啦。如果古巴隊可以贏埋第二局咧，相信古巴隊贏波咧就機會都好高啊！繼續由古巴隊發球，有個貝菲假嘅俾蒂亞斯嘅四號位打先係真，兩個人上到嚟網前啦，跳起咧就係四號位嘅托里斯。應該是比奧先啱啊！左手是比奧打，古巴隊又發球失誤啦！今次是魯斯啊，11次啦喎！但係咧，佢哋依然都係領先緊嘅，落後緊咧就係巴西7-13。攔到望都冇用啊！呢球波攔到望咧就一路咧就係彈翻落去後場區。又再次咧就係失敗呢一個發球噶，今次咧就係由十號嘅球員托里斯啊，一打啦喎，12次，哎呀呢邊又送翻一個俾你，既然咧你又開俾我，我又送翻一球俾你啦，咁睇下跟住落嚟咧巴西隊，應該話古巴隊咧可唔可以把握到今次嘅呢一分啊？巴西隊係半打發球失誤，唔少啲，輕輕一託啊，因為唔啱位個波，撥翻個長區。然後就俾古巴隊方面就做一個強攻嘅四號位啊，四號位打個二號波，呢個比奧嚟噶。又再次接近呢個局數嘅尾段啦，14-7。都仲係俾比奧打，今次睇得好準啊！巴西球員兩個嚟攔你啊，其中一個咧就係蒂亞斯啊。上翻發球權先，咁雖然咧就落後緊七分波，球球式發球破壞咗對方第一傳，但係仍然做到攻勢，古巴隊都救到，蒂亞斯後場進攻有冇？哇！二段放翻過嚟，好彩咧就係佔得起個波啊，搓翻個波過嚟，哎呀呢球波贏都贏得幾巧妙啊，因為撥個波過嚟呢度咧就冇乜威脅力嘅，咁但係呃曬咧就係古巴隊兩個嘅防守球員啊，飛到盡咧都佔起個波，8-14。今次第一傳做得不錯了，古巴隊搶回發球權先，只要贏多一分又可以攞埋第二局的成績。托球手托里斯就是做扣殺的，剛才這邊比奧，但可不可以為古巴隊攞埋第二局的最後一分？還夠到安全過網先，巴西隊的攻勢了，有人走背飛攔到落翻自己場區，四號位打，哎呀打波底打出界啊！咁最後古巴咧就係攞埋第二局咯。分數方面咧，15-8，雖然追得近翻啲，但系咧依然勝利咧都係古巴噶。休息翻嚟又會睇翻第三局嘅賽事，千祈唔好行開。要急起直追啦！咁輸咗兩局波，兩局比數都好大啊！一局啊輸兩分，一局輸八分嘅，又係老師啊！大家可以看看老師的騰空很高的，球球摸高點去到3.15的，這球波有默契上面錯，古巴隊連贏兩分。巴西隊現在就是拿回發球權回來，
但係分數方面咧，第三局咧佢哋都係落後緊0-2。先加拉又走個背飛嘅，咁呢場賽事咧暫時嚟講咧，巴西隊表現最好咧就係先加拉啊，咁其次咧就係蒂亞斯，咁都係靠呢兩位球員攞分嘅。咁打個足手出界，巴西隊咧係首先開紀錄咧第三局波。先加拉第一傳做得唔錯啊！同樣咧，俾哥斯達咧就係打個足手出界搶翻發球權先。後場進攻，打到足手救到，推個波過嚟俾四號位打啊！但係咧打個斜線嘅時間咧，俾路斯咧以為有人攔佢網啊，咁點知冇人攔到佢個波咧，就打出場區外邊嘅。巴西發球，古巴第一傳做得唔錯，都係俾路斯打強攻，咁揼釘咁揼落嚟啊！蒂亞斯踎到盡咧，接唔到呢球波。啱啱個波咧喺最高點咧，佢就喺最高點扣殺嘅，咁攞嘅時間咧攞得好好啊！打個快攻中間，咁兩個起跳啊，同一時間咁啊，扼曬咧就係古巴嘅籃網球員。嗱，兩個一齊起跳。籃網球員咧就係捉錯路啊，已經咧就係分開嚟跳嘅啦，古巴隊。冇事嘅，今次又失敗啦，直接一開球咧就出咗界，好嬲喎！咁啊，與人無尤嘅呢啲啊，自己開波。咁由於而家咧就係女子排球嘅實力咧就係越嚟越強，所以開波一定要威脅力大。咁想個波威脅大咧，就要開到好邊線啊，好後場區或者好飄啊。咁嘅時間咧，發球失誤咧亦都係多嘅。第一傳破壞曬啦，輕輕托翻過嚟，自由人升起個波，巴西嘅攻勢，靚波啊！咁雖然有兩個人攔佢網啊，但係即刻咧就係打個斜線波。列加魯咧就係後備球員換咗入嚟之後咧，表現都係唔錯。咁打到上嚟前排咧，應該就有排打噶啦，唔會換翻佢出去住啊。蒂亞斯打個斜線，咁輕輕撥過去。四號位強攻俾對方攔到，再打，今次打後少少都俾巴西救到。蒂亞斯同樣打個四號位，哎呀唔啱位啦！第一傳咧就係做完之後，費南迪斯啊，以及咧就係比奧咧有少少誤會啊。巴西咧由開賽到而家第一次領先緊喎，而家3-2喎。我睇睇可唔可以把握呢個優勢啦。古巴隊打四號位，兩個人攔佢攔死啦！連續攞兩分波，好少可喎、啊，好少見到巴西咧可以咧就係把握住呢一樣嘅嘢噶，4-2。咦，兼且咧仲攞多一分添，而家領先緊3分波，去到5分啦，咁即係話咧都有個技術性嘅暫停。當然咧喺度咧，巴西領先緊5-2，我哋休息一陣間先。要問一問古巴隊啦，呢球波兩個球員一齊去追就追到啦，但係個波咧就救唔翻入嚟場區裏邊。安格利奧個波咧太離網啊，咁啊輕輕搓過去，咁啊但係好識打，雖然咧就唔能夠打強攻，咁啊蒂亞斯咧就打個靚位。咁轉手腕嚟打噶，咁跳嘅時間就好似打斜線，咁轉咗手腕之後，個波俾直線，安全過網先啊！古巴隊走個背飛假嘅後場進攻先係真，救到二號位咧，打個捉手出界，哥斯達。巴西隊都幾失望，呢球波出咗界，亦即係話咧，佢將個發球權咧會係俾翻古巴八號球員比奧將會發球。二段攻擊被人救到一個美女梳頭，打下超手後場進攻，哇靚啊，好行啊呢球波！哥斯達想起身追球波嘅時候已經慢咗一步，列加魯幾搶鏡啊！入咗場之後，咁睇巴西隊咧就攞咗幾分波噶啦。
好了，分数依然都是巴西领先紧5-2，亦都是同样的分数里面第三次发球权的转换。这球波蒂亚斯应该就是开失的，所以发球权落在古巴队手上。靓波走个背飞，好少可见巴西队做战术，又做战术的时间即刻就拿到发球权。钱格拉这球我看到就是古巴球员选择就是扣杀的，但可惜这球波就是应该就是判分给他们，原来发球权就是由古巴队夺得的，因为就是刚才触手出界的原因。球证咧咁高位置系睇得好清楚，咁啊旁证都帮手睇啊。咁刚才球波啊打中巴西球员嘅手咧，就系弹咗出界嘅。路斯打，同样系打个捉手出界。咁路斯系好醒嘅呢个球员，咁啊腾空高咧，个人亦都轻啦。换句话嚟讲咧，跳高咗之后咧，腾空咧就有少少停顿嘅可以。换句话嚟讲，嗰一段嗰好少嘅时间咧，佢即刻判断啦，究竟应该点打个球波。咁對方嘅攔網咧就特登咧就係將個波撥落佢嘅手度，打捉手出界。咁同中國嘅孫悦咧打波嘅風格幾相似嘅。巴西攞翻發球權，5-3。三號位打比奧，二段攻擊啊！唔等升波啦，個波又啱位嚟得又靚，安加利奧話：哎，我殺。依然都落后紧两分的古巴队，3-5。左手的比奥在前排，前排四号位左手系啱晒佢打噶啦，亦都咧就系施职打一个左手的快攻嘅，追翻近古巴队。呢球波打咗出界啊，亦都咧冇人掂过波噶。換句話，即係古巴已經再次追翻平手，而家分數第三局嘅5-5。呢球波第一傳做得唔好啊，過咗對方長區，托里斯咁高啊，輕輕將個波咧淨哎呀，但係雖然係呃到個波過去咁啊，但係咧就係球證話佢過網攻擊啊。呢邊教練都唔係好滿意噃，但係無論如何啦，發球權就係巴西噶。中間跳是假的，四號位才是真。但這球球出了界，有沒有人碰球？沒有人碰球，巴西隊得分。保斯加的發球比古巴隊第一團做得漂亮，做到攻勢就這些球很難打的。14号的费南迪斯，三位攻击球员，14号的费南迪斯，亦都有1号的路斯，同埋就是左手打快攻的比奥，8号球员，三位就是古巴队方面的得分球员。除此以外，托球手哥斯达亦都就是可以是攞分的。当然巴西队这边主将就是10号的蒂亚斯，但是哥利尼就是再次在这里发球直接失了分，亦都系失咗发球权俾对方啦。安加里奥第一传做得唔错啊，做到攻势啦，咁啊俾主将蒂亚斯咧就系抢翻发球权。大家可以留意一下蒂亚斯咧个跳起嘅动作系好好嘅，拉弓啦、收腹啦，然之后咧再扣腕。輕輕打，咪落翻自己長區，都係俾蒂亞斯，古巴隊救到，做埋攻勢添啊！四號位打個進攻，咪見到對面巴西嘅高利尼撲都準咧，都唔可以戰翻個波。嗱，呢個位雖然俾我唔係好啱打咁，但係呢個跳起咧就喺對方籃網球員開始落地嘅時間咧就係扣球，變咗係打個超手嘅可以。
後場進攻，靚波啊！擰一擰望頂，減低咗速度，唔緊要啊，都打死你啊！好啦，得分嘅主將，睇睇咧佢可唔可以喺發球裏邊咧攞到個好啲嘅分數。打到捉手，後場進攻。咁但系進攻嘅時間咧就踏咗入三米線裏邊先起跳，咁所以咧旁正咧就吹咗雞嘅。發球權攞喺古巴手上。咁後排球員咧可以做進攻，咁但系咧起跳嘅時間一定唔可以過咧就係三米線。後托然之後打個背飛。咁大部分嘅戰術咧都由仙加拉做嘅，咁但系都唔係真係咁多啊。咁單腳起跳打個背飛，已經第三四次見佢咧做呢一個攻勢噶啦。仙加拉。反而咧呢邊咧就係吹巴西隊咧係掂到網噶，咬都冇用啦。咁啊，球證咧睇得好清楚啊，利申大冇曬表情啊，唔係好滿意咧，就係球證嘅判決啊。因為發球權就俾咗巴西，俾咗古巴隊噶，再難死埋對方呢個攻勢啊！古巴隊咧氣勢如虹啊，咁本來落後緊嘅，咁而家咧打下腳俾佢追翻上嚟啊！第一傳到位啊，走個背飛救翻啦。後場進攻，蒂亞斯，古巴利魯斯打個強攻，再後場進攻，蒂亞斯但係唔到位，唯有香港波咧輕輕托過去，有少少亂啊，都打到，哇！贏埋波添啊，古巴真係有運啊！以為佢哋咧人碰人會有一啲問題出現咗啦，點知咧個攻勢依然都係成功噶，7-6。領先緊係古巴，亦都係一個反超前嘅優勢。巴西咧，亦都啦，教練尼辛達咧就要嗌個暫停啊，因為本來贏緊5-2嘅嚇。咁由三分波嘅距離，而家咧反而俾對方咧就係超前緊1分。過咗飲啖水先，亦都聽聽教練點講啦。亦都希望咧就趁呢個暫停啊，巴西隊咧可以啊唞一唞，咁啊守翻好個士氣。唔使俾對方咧，就係贏波贏得咁容易噶。好啦，聽完教練講之後出翻嚟，即管又睇睇咧兩隊表現方面咧，會唔會有任何嘅改進啦？咁啊，叫球員咧就係保持微笑，開心啲。打波嘅時間情緒都好緊要啊！輸波咧，千祈唔好沮喪。後托打個背飛，搞掂。個比奧飛到盡，打埋呢一個關鬥咧，都咧就接唔起個波。揾到雲尼發球，哇！好靚呢球波，波子機咁彈呢個對方長區。保斯加二段攻擊啊，難死！咁呢球波咧，以為咧就係托里斯咧會升過去啊，升過彩虹波咧俾四號位打嘅。咁但係唔打，唔升下自己打咪俾對方攔網咧就攔死噶。雖然有誤會啊，但係咧巴西隊方面誤會重大，砸死曬馬。分數方面依然都係好緊湊，一分一分咁直逼住對方噶。而家7-7平手。呢球波咧就唔係對方攔到網噶，係巴西球員咧自己打落網頂咧就落翻自己場區。領先嘅係古巴，8-7。呢球波咧就要讚巴西第一傳嘅球員咧係救得好啊！好啦，睇睇呢邊啦，12號嘅球員，4號位打個強攻，咁進攻咧就係比奧噶，咁左手打4號位咧就非常之適宜啦。咩個波咧可以咧就升到比較咧就係大嘅角度咧，然之後嚟打都未遲噶。
同樣啦，呢邊咧先個搶紅波，咁啊俾四號位打，但係攔到網之後咧，安嘉利要第二段攻擊，亦都唔等升波啦。古巴隊其實咧都係連續咧就係有兩分嘅領前優勢，而家睇下個發球權翻到去巴西隊方面咧，又會係點樣處理啦？巴西隊中間跳是假的，引開了對方籃網球員之後，二號位打斜線，古巴隊都不是用很多的戰術，反而就是最主要憑著二號位和四號位的進攻就是得分的。巴西也同樣，除了見過兩個背飛，也見過一些個人時間差之外，都沒有見他們做戰術。安加里奧古巴在這個時候就再拿多一分，領前緊10-7，有三分的優勢。過嚟嚇，又領先緊5-2的三分波，而家落後翻三分波7-10啊！咁聽到你講啊 ，Wendy， 即刻咧搶翻發球權先。睇下列加路爭唔爭氣啦？比較奇怪啊嘛，列加路咧呢個後備球員咧打到而家第一局尾段咧就入替，到而家都未離場嘅。表現也是不錯，所以可能就是利申達比他繼續打。這球波很醒目，知道自己不對位打離曬網，比奧輕輕就將球波放到對方長區。這球波太離網，比奧跳的時間就咬曬腰，唯有輕輕將球波放下去，真的被他放到一個中間空的位置。呢啲波就替亞斯睇準嚟打噶啦，知道你兩個一定攔到佢。先前一頭咧，見到替亞斯咧就好猛整，爭啲咧就係攢得起個波，但係咧拍曬地之下咧都救唔到。發球權攞翻啦，拉行攻打仲救到啊！攔完網之後反應好快，中間跳係假嘅，二號位係真，但係就打咗出界。哥斯達呢球波。巴西隊追翻一分，但依然都係落後緊8-10。一個前交叉，咁啊好少可咧見到古巴隊做戰術嘅。咁啊第一傳做得好嘅時間，亦都做一個戰術。好球壞球啊！呢球波。费纳迪斯咧就企喺度等翻咧，就继续开波。换句话嚟讲，直接发球得分啊！对自己好有信心啊！贝菲走系假嘅，后场进攻先系真。替亚斯虽然后场进攻啊，但系依然咧就好猛啊个波杀得。但巴西咧其实咧依然都系几危险吓，已经系落后紧两局波，而且咧对方系冲破咗十分大关。在發球權之中都係攞唔到咩嘅分數噶。咪路斯啊，呢啲係招牌貨嚟嘅呢啲扣殺。咪跳起之後，一個人咧高過網咁滯嘅。古巴領先緊11-8。中間唔啱位，唯有輕輕托，仲救到。哎呀，救啊救到啦，但係個波咧墊得唔夠高啊。咁後邊咧再上咧就做第三傳嘅球員咧就已經冇時間啦。古巴隊的自由人球員咧就山齊斯亦都係入咗場，比較少嘅古巴會換入呢一個嘅防守球員嘅，因為淨係靠啲進攻球員路斯呢啲咧已經係夠曬打噶啦。巴西發球，但始終咧就係。多次嘅發球權咧，佢只係咧可以攞到好少嘅分數。勞斯11-9，古巴隊仲有兩分波嘅優勢，唔錯啊！呢個中間跳起3號位球員咧，握曬對方籃網球員啊！
三號位跳高球員已經呃了對方一個籃網球員了。換句話來說，一攔一的時間給到機會就是列加路就是攞分的。同樣這邊兩個走過快的比奧才是真。托里斯，古巴領前緊11-9，又是被蒂亞斯打，但這球球是打出界的，但是有人捉手啊，球證見到。就是說巴西將會繼續發球，高里利，古巴對第一傳做得不錯，打個快攻了，即刻相當之快，真是費南迪斯。费南迪斯打快攻和托球手呢，哥斯达就很有默契的。哥斯达的波未升的时间他已经开始跳了，所以升的波虽然很短，但是刚刚好升完之后就是费南迪斯扣球的高点。这些看得很死了，没有战术之余唯有一定要打到四号位，两个巴西球员等着你，看你几时跳，然之后就是伸手拦你，拍得很埋添的拦网手。列加路都扣球式发球啊！界外呢球波俾我扣杀，巴西攞翻呢分波，咁即系话双方已经系拉得相当之接近噶啦。哎呀，但系可惜喺呢个时候咧，基本上就系唔容许任何呢啲直接嘅失误噶啦。但是很难说啊，两支球队今天加埋发球失误都很多啊。古巴有13个，巴西都有9个啊。蒂亚斯靓波，做不到攻势了，古巴队唯有轻轻将个波搓过来。后场进攻又是打得不够啊，个波自己打了落网顶啊。俾翻發球權咧，就係古巴咁兼且古巴攞埋頭先嗰分12-10，唔啱位啊！日本係諗住咧右手打嘅，埋對唯有嘅左手咧輕撥個波過去，但係呢度要讚一讚蒂亞斯啦，一對一攔死對方嘅扣殺球員。我哋見到現場觀眾好多著住同巴西國旗顏色一樣嘅衫，即係話為佢哋特別就係打氣噶。中間三號位打，咁勾手啦，諗住將個波撥翻過嚟前場嘅，咁啊，但係咧個波去勢好急猛啊！費南迪斯，睇下可唔可以咧，就係為古巴隊製造再拋離分數。普斯加打翻個捉手。雖然現在這一段打上來巴西隊和古巴隊有得近下，但是利申達仍然就很緊張，因為始終自己隊波對兩局波落後，而且對方不是打得差，越打越好。這個時候就是巴西隊憑著對方捉到網拿回多一分先。只有一分的差別，巴西11-12，第一傳做得不理想啊！三號位夾硬打，咁攔完網嘅球員咧，個波咧見到咧就係向自己長區飛過嚟啊！單手托，嗱呢個慢鏡頭去睇多次啦。攔完網之後咧，轉身即刻單手托，但係個波咧就批得唔靚啊！乜打橫擠咗開去嘅，打背飛捉手，成功搶翻發球權，波利利。又是憑著這些高的扣球點，中間打個強攻，托里斯扣球點有3.32米那麼高的，是暫時古巴隊方面就是扣球點最高的球員，因為本身身高也高，1.91米的。拉行動打這個就是海德拉，好了，拿回發球權回來，
到啦，呃曬，但仍然咧俾巴西隊救到啊！係亞斯呢球波咧，古巴隊都救到，出界嘅呢球波。但係比奧咧就話呢球係好球嚟嘅，球證就話唔係，屬於係巴西波。呢球波兩支隊伍都打得好啊，無論喺接對方嘅扣殺或者咧就係做進攻方面都好理想。球證吹和球，呢球波因為就未預備好啊，咪叫巴西隊再次發過球。好啦，比賽將會繼續。升起兩個跳，但其實都是俾翻四號位打嘅啫，俾比奧打。咁難怪頭先古巴隊咁緊張，因為已經係分數再次拉平十二平手，邊個贏一分呢都會係令到第三局嘅勝利一個重要嘅關點。蒂亞斯嗱，唔好撞埋一嚿啊！追波還追波啊！但係好可惜啊，呢球波咧二傳嘅時間咧少少失誤啊，過咗對方長區，亦都咧就係出埋界外。打個快攻俾對方攔到，三號位跳架嘅，今次冇人跟佢跳啦，四號位已經被人攔到。反之咧，對方二號位一個斜線進攻咧就得分噶。我見到在場觀眾相當之開心啊，因為巴西隊咧喺第三局而家領先緊13-12。每一場嘅賽事啊，每一局裏邊咧，教練都有一個咧就係自由暫停時間嘅，乜得30秒嘅啫。古巴隊咧見到自己隊波而家落後緊啊，伊洛森西奧咧就即刻嗌個暫停。因為雖則咧就話有兩局波嘅領先在手，但係如果喺第三局可以順利咧就擊敗埋對方嘅話咧，咁即係話咧冠軍咧亦都係喺自己嘅手上啦。因為呢一場賽事就係台北站方面分站冠軍嘅爭奪戰嚟噶，兩支球隊之前兩場比賽都係贏曬日本同南韓。咁呢場波邊個贏咧，就可以贏到分站嘅冠軍獎金。好啦，巴西嘅旗幟咧就飄揚，因為有觀眾咧專登入場為佢哋打氣。都係俾翻蒂亞斯啊！最後打一個直線，哇！呢班巴西球迷又開心咯。事實上呢一分都好緊要，因為而家巴西已經係領先緊14-12，即係話攞多一分咧，佢哋仲有機會可以繼續追落去。嗱，呢球發球都好有威脅啊！中間三號位打俾對方攔到，哎呀，攔到出界，判斷好正確。搶翻發球權先，古巴隊。但是又再次發球失誤啊！古巴隊，咪兼且是一個幾關鍵性的時刻啊！列加魯，呢邊咧，旁證就要求咧俾個黃牌咧，巴西的教練利申達噶。都話佢咧就係啊喺旁邊咧就嗌得太大聲啊！咪巴西隊嘅球員咧，亦都咧就係同教練咧就係講一講，哇紅牌添啊！好啦，繼續比賽啦！有個背飛被對方攔到，球都係俾蒂亞斯打，好波啊！呢幾球波巴西隊的而且確就係做得好理想嘅，有機會贏波咯呢局。睇睇點啦，睇埋呢球發球，好快就會知道。即刻就俾對方嘅三號位。14号嘅费南迪斯打翻个足手出界，咁抢翻发球权，古巴仍然有机会，好猛整嘅利申达，后场进攻，
攔到，好嘢！自由球員救起嘅呢球波，呢邊都波子機效應咧，將個波救得起，打個觸手出界，哇，飛得好遠啊！路斯嚟嘅呢位十八歲嘅小妹妹啊，係啊，竟然可以處理得咁好，兼且都係攞翻咧相當緊要嘅一分，13-14。第一傳做得不錯，進攻也都是被對方古巴球員化解到，都是被路斯打，聰明的不大力打，看到有人就是攔網，劉回球很多啊，這球波轉位了，以為就是會升過彩虹波被四號位打的，多斯達就說不是，我二號位自己打，打個直線，第一個後托被二號位呃曬對方攔網球員的，走過嚟跳的時間咧，就係攔嘅時間已經咧就係遲咗14-14啦。古巴依然都係相當之主動嘅打得，嗱係時候啦，巴西搶翻發球權，分數方面咧就係14-10。我需要打兩分嘅丟時啊，睇下最後邊個咧會成為第三局嘅勝利啊！三號位打個觸手出界。古巴搶回發球權，打波托里斯，哥斯達仲救到，四號位打個觸手，又是咧呢一個小妹妹露絲啊！我實在太興奮了，因為古巴隊估唔到由佢哋攞翻呢個決勝分翻嚟。路斯就年紀輕輕嘅，雖然經驗就唔係好多，但係打起上嚟咧就好輕鬆嘅。個人成日打波笑笑，可能走個背飛，巴西隊都唔錯啊，搶翻發球權先啊，冇事啊，呢一段好緊張啊，因為仲有得追嘅。而家只係第三局嘅賽事，只要佢哋可以把握得到嘅話咧，仲有第四、第五局俾佢哋鬥。我成日都話啦，人哋可以連贏你兩局啊，雖然你落後都可以贏翻兩局，但係咁一分咧就係未得住。托里斯古巴隊領先15-14，打個觸手，古巴球員墊網的，換句話來說這球波就將發球權給巴西，始終來到這些分數都挺肉緊，可能也會就是容易了失誤的，但千祈要堅持下去，看回就是12號球員發球先，保斯加解傳做得不錯，古巴隊可以做到進攻，哇，路斯這球波跳到幾高來打，這段時間互相爭持得真的相當之激烈，古巴隊再次有這個 match point 決勝分，幾貼望下，但是星球球員做得不錯，給到就是低亞斯打回個觸手出界，過來離發球，不斷就是兩支球隊在交換發球權，始終這一分都很難攞，無論就是巴西想追回15-15，或者就是古巴想贏球，蒂亞斯這球球沒有觸手的，有沒有觸手啊？沒有觸手啊，換句話來說就是蒂亞斯自己殺了球球出界啊，分數方面看到就是古巴最後以16-14贏了第三局的賽事，也是直落三局成為到今次賽事的冠軍。一站的冠軍最後是古巴，也是以直落三局的局數擊敗了巴西的。比分方面也有少少意外，贏得很多下，15-25、19、15、14。古巴贏埋呢場賽事喺台北站嘅3戰3勝冠軍，巴西咧就係第二，南韓第三，日本就包尾嘅。換句話嚟講咧，古巴隊咧打足咁多場嘅大獎賽咧，就係贏11場輸1場，23分排榜首。巴西咧就喺第二嘅位置，打12場賽事咧，9場贏，3場輸，總共咧就有21分排喺第二嘅位置。中國俄羅斯分跌第三、第四嘅，換句話嚟講，四支去到上海打決賽球隊就是古巴、巴西、中國以及俄羅斯。至於在呢個最佳球手方面，
得分最多就有122分就是美国队的碧图的。至于蒂亚斯跌到了第二位得117分，中国孙宇入到三甲，算是一个不错的成绩，即是说去到决赛方面肯定就要上演更加之精彩的一些比赛给大家看的。但好可惜啊，碧图虽然就最高分，但就去不到上海打波。换句话来讲，今天的世界女排大奖赛都告一段落了，但是上海站的决赛依然就会透过 ESPN 为大家播映的，各位观众千万不可以错过。李宗文和崔善仪在这个时间跟大家讲声再见。